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嘉怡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今日我介紹呢間屋咧，係一個攞獎嘅設計師設計嘅，而佢咧個地區咧就係喺一個遠離 Richmond 市中心嘅地方。咁但係咧節日氣氛又好濃厚嘅，譬如國慶嘅時候會有巡遊啦，Halloween 嘅時候咧好多屋都佈置晒，好多小朋友嚟 trick or treat。估唔估到喺邊咧？就係 Richmond 嘅 Steveston 地區啦。呢間屋3122尺，338萬，入屋睇下先。哇，一入到係15尺 ceiling啊！然後佢地板呢係 tile 嚟嘅噃，但係有木紋，係咪好特別呢？咁呢個就係西式廚房，亦都有中式廚房噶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我哋一入嚟嗰時上幾級樓梯咧，其實係大廳同埋廚房。咁呢間屋嘅設計咧，上邊就係廚房大廳啦，而下邊先係睡房喎。點解咁獨特？原因就係因為呢個無敵大景啦。我哋而家咧就係望緊西面，咁所以可以睇到日落啦。而喺條南邊方向咧，其實就係 Garry Point Park。咁啊，嗰個地方係好寫意嘅，可以放風箏啦、picnic 啦、燒嘢食啦，同埋我兩個女都喺嗰度學識踩單車㗎。呢一層呢，仲有呢一個客房嘅噃，咁同埋亦都有個細書房，落去睇下先。嗱，呢個廳呢係連接住後 yard 嘅喎。咁當然呢一層呢，就係有埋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擺到 king size bed，仲擺到呢套 sofa 添噃。呢個就係主人房嘅洗手間啦。當然唔少得有一個 walk-in closet 啦。咁樓下呢，其實係3房嘅，咁啊仲有其他呢2個套房都係有洗手間嘅噃。睇埋另外個套房先，其實都唔細噶，可以擺到 king size bed 同埋書台，亦都有自己嘅洗手間。呢一層仲有洗衣房，然後呢度呢就連接住個車房噶啦。咦？呢個窿窿究竟咩嚟嘅呢？其實就係樓梯下邊嘅儲物空間。睇完啦，唔知大家覺得點呢？如果有興趣想親身嚟睇下，歡迎留言俾我，或者搵我預約啦。拜拜。